哦，咪啦，喂，過咗去啦，呢度啦，唔好落水啊！一跌咗落去執唔翻㗎個波波，嚟踢過嚟啦，識唔識踢啊？係啦，捉，踢啦，唔使用手啦。哇，咁犀利！乜你踢到去嗰度㗎？踢翻過嚟呢度，一腳，打過嚟。踢遠啲先得㗎。係啦，邊度？係咯，都唔冧咗。好，繼續。個波波咧？係咯，踢過嚟啦。呢邊執啦。踢過嚟。呢度。用腳㗎嘛，識唔識㗎？哇，碌咗去。哇，踢咗球啊！阿叔點樣教你點樣踢波㗎？咁樣係咪啊？喂，個波去咗邊啊？個波唔係踢翻俾爹哋嘅咩？去咗邊啊你？嚟呢度啦，梗係呢個龍門嚟㗎嘛，爹哋。你踢，係啦，翻嚟好，爹哋踢翻俾你，高啲，哇！翻嚟，哇！咁犀利嘅！你過呢邊先得㗎嘛？碌，踢過嚟，哇！犀利喎，好啦，得嚟，得，係啦，醒喎，得嚟，得，咁犀利嘅，大家，踢唔到你踢沙㗎，嚇咁樣啊？嚇？哎呀，踢人沙，哎呀，乜人工啊？好大霧啊！今日裝水啊？裝咗啦。好 B B 睇住。爹哋你啦。哇！個波飛咗咁遠。倒晒佢啊！又要裝過㗎咯喎。你又去裝水啊？媽咪，你裝啊？媽咪去裝，我點解要去裝啊？你同爹哋去裝啦，嚟揾爹哋同你去。哎呦，架車仔！你頭先執嗰個車仔，記唔記得？有架車仔喎。爹哋啊！同佢去沖涼啦。沖咩涼啊？同架車仔沖涼。你去裝啲水同車仔沖涼啦。同爹哋去裝水啦，去。你同佢裝啦，咁凍唔深啊？凍死人啊！媽咪啦！攞水啊！擺低啦！快啲行開先，唔好直晒喺度。哎呀，你行出嚟，呢度唔係要嚟咩嘅？哎呀，走晒啲沙入嚟啦！啲水咧？你又要裝水啊？係啊。好啦，媽咪同你裝水啦。踢唔踢波啊？咁樣？仲踢唔踢波啊？裝到你應接波唔好。
上上水先踢波啊？咁你肚唔肚餓啊？唔到我。要唔要食嘢啊？唔要。唔要啊？約咩啊？約乜嘢咧？三文治咯，好唔好啊？一文治啊？媽咪揸咗。請各位泳客注意，由於海有濃霧，救生員嘅視線受阻，本泳灘暫時不宜游水。哎呀！請各位游泳人士注意，海面濃霧令救生員的視線受阻，本泳灘暫時不適合游泳。唔可以游水。 May I have your attention, please? As the heavy fog affects the visibility of the lifeguards, this beach is not suitable for swimming for the time being. 好啦，我哋去裝水。